榮獲提名最佳女配角10強名單。吳若希旁觀者，成為大家永遠記得嘅批筆哥啊！變態！我求下你，你放咗我！你終於都殺我啦，又俾到驚喜我，加分。劉永璇非常一致。好忙，今日識到你哋兩個真係好啊。係咧，你離咗婚咁耐，有冇拍拖啊？你怕我煩嘅，咁你咪好似尋晚咁咯。見我打俾你，咪溝我先咯。咁多年嚟，你食嘢都仲係咁靚嘅。郭柏妍非常一致。最新嘅航班資訊，試下打電話俾佢問下咩情況啦。請問你開始入正題未咧？高海寧非常一致。好好笑啊！唔中意啊？咁我好收翻頭先嗰句說話咯。唔該，你以後冇再有啲私人嘢。你得閒啊，你就問我攞翻個女，憑咩啊？哇！你得㗎你。咁你有冇錢？劉佩玥《逆天奇案2》。我嚟陪你啦！電子錄值200萬。我而家咧就嚟俾人斬㗎啦，真斬埋你就唔好啦，係咪？你知唔知等咗幾耐啊？哇！傅嘉莉反黑英雄。點算啊？你快幫我！係我靠自己本事循正途，有少少成績啫。老公，我係咪好蠢啊？我一次又一次咁樣闖禍。黃敏奕《法證先鋒錄》幸存者的救贖。嗰日之後，寶英好似人間蒸發咁。知唔知你而家做緊咩啊？寶英。好似頭先陳曉華巾幗梟雄之懸崖。文樣我冇見過咩？好多謝你一直都咁照顧我，好多謝你啊！黃翠如黑色月光。佢死咗，我先至可以瞓到覺啊！你今日加咗我，你抌咗我落山嗰度，知唔知我加咗係人質？好似死咗。楊卓娜黑色月光。有咩咁巴閉啊？你覺得自己好偉大咩？如果你堅持要報仇嘅話，你報到爆，但係你唔可以拖起神落水咁求啊！你咁求下你啊！我同你講啦，做埋咁多陰質嘢，你聽天收啊你！